卡姐風茉莉心 Outlet。哇，好可愛啊！有凍身啊！唐老鴨 BB 啊，24 yen 咋，咁平喺邊度揾啊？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甜甜媽遊記》，我係 Alex 啊。今日咧同大家嚟行街街啊，喺我身後邊呢一間 AEON Lake Town 咧，就係日本最大嘅 shopping mall 啊，有成3個區、3間大商場嘅。大過香港嘅 Times Square 3倍咁多啊，差唔多有海港城咁大嘅。最緊要裏面有成700間鋪啊，真係一日咧行到腳跛都行唔晒啊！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揾咗 Tora 咧一齊嚟幫手介紹嘅。Tora 同大家打下招呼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出發啦，行きましょう。跳跳貓遊記以東京為基地，觀眾朋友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嗱，頭先講咗啦，呢一個 shopping mall 咧就係全日本最大嘅，佢分成3大區域啊。由下至上咧，呢個就係卡姐風，咁呢個咧就係 Outlet。呢個咧就係茉莉心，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 Sakura Lake 嘅，即係櫻花湖啊。咁呢一個最近嘅車站咧就係月谷 Lake Town 啊。咁由東京坐直通 JR 過嚟咧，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啫。咁如果你中意揸車嘅話咧，都係45分鐘左右咧就到㗎啦。咁呢度四周圍啊有成10幾個停車場啊，唔使驚冇停車位啊，仲可以免費停車5個鐘㗎噃。由車站行過嚟咧，5分鐘都唔使咧，就見到呢一個有個地球咁樣轉下嘅地方啦。呢度就係卡姐風嘅正式嘅入口啦。呢度咧總共有3層樓嘅，咁我見到咧底下咧就係有呢一個美食廣場啦，同埋呢個超市嘅。咁啊2樓同埋3樓咧都係集中係一啲商店啦，3樓咧仲有啲係比較正規啲嘅餐廳嘅。呢一間 Flying Tiger 咧就係哥本哈根嘅一個北歐嘅雜貨店啦，咁就裏面好多精品啊。咁而家見到咧就做緊呢個萬聖節產品啦，因為9月尾啦嘛，仲有1個月到萬聖節啦，又放咗好多北歐嘅萬聖節精品喺度嘅。呢邊見到有呢個比利時知名品牌嘅朱古力店啦，Godiva。Banana Republic 啦，而家咧唔講唔知道啊，原來佢喺日本咧都登陸咗成20週年噶咯喎。咁啊呢度門口見到一個紙蓮預咗喺度啦。呢邊見到有 Bruno 啊，同埋有間叫 Mail Store。咁呢度咧就係販賣一啲旅行用品啦，有啲行李箱啊，同埋一啲背囊咁樣嘅。咁隔離咧就係買啲家居用品啦。見到呢度咧有啲係好得意嘅鑊啦，同埋一啲係燒烤板嘅。咁呢個燒烤板咧可以整一啲夾餅啦，好得意啊！佢上面有啲比卡超嘅花紋啊。繼續行都會沿途見到有一啲係外國品牌啦，Body Shop 啊，同埋有係阿瑪尼啊、Zara 啊，同埋有 Lush 啦。呢一間鋪頭啊 ，Six Pack 咧，呢一排啊喺日本周圍都見到啊。咁佢就係主打呢一個練腹肌腰帶啊。咁啊，成日見到啲廣告有喺度賣啊，但係就唔知效果如何啦。如果有試過嘅朋友啊，可以記得留言話我知啦。呢一邊就見到有阿瑪尼啦，同埋有 Zara 嘅。咁 Zara 呢度分男裝女裝，佢係分晒2間鋪，同埋近排咧佢換咗裝修喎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啊？佢以前咧係門口係好大啲玻璃櫥窗啊，同埋咧呢度咧而家就換咗嗰個有啲磨砂嘅感覺咧，嗰啲牆啊，咁同埋唔講唔知喎，原來 Zara 咧係日本咧嗰個售價咧係平過香港嘅喎，即係佢就算係連稅咧嗰個價錢啊都係平過香港嘅，因為上次咧我係格過價嘅。呢一邊會見到有一個地圖啦，咁上面有嗰啲鋪頭嘅日文名啦，有片假名有英文，跟住有佢鋪頭嘅呢個 logo 啦。咁你可以揾到自己想去嘅地方。另外呢邊咧就見到有好多
飲食店啦，飲食店咧佢呢邊有成差唔多接近60間咁多嘅，選擇非常之多啦。咁同埋如果你想揀免稅店咧，佢有個 tax free shop 嘅免稅店嘅 logo 喺度啦。咁如果佢放到鋪頭前面咧，就知道呢間鋪有得免稅啦。Under Armour 啦，跟住有 King 啦，再遠少少有 Tic Tac 啊。咁呢度都係香港人比較熟悉啲嘅一啲國際品牌啦。咁雖然佢鋪頭唔係好大咁，但係叫做有啦，即係每一個牌子都喺呢度插支旗，咁所以係你都可以買或可以揾到自己心儀嘅品牌嘅。呢度有另外一間日本品牌嘅家居雜貨店啦，咁你可以喺度睇下而家日本興一啲咩類型嘅家具啦。雖然家具係比較大件啲啊，冇辦法拎翻去啊，打包拎走嘅，但係可以睇下呢個 idea 啦，睇下個 style 呢度興啲乜嘢。行到呢邊咧，就見到有間好大間嘅化妝品店啊！咁啊，女士見到咧就應該係好開心啦，可以去慢慢揀、慢慢試啦。嗱，呢邊咧就見到有 Swarovski 啦、United Arrows 都係啲好出名嘅品牌啦。同埋呢度咧係有啲梳化凳嘅，我覺得呢啲日本嘅商場啦係幾好啊！咁行到攰可以坐下啊嘛，係嘛？有啲小朋友或者男士係嘛？咁行到攰咧，咁有地方可以 hea 下，都真係幾唔錯啊！呢一間 Tsutaya 咧，日本最大規模嘅連鎖書店啦。咁裏面除咗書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精品賣嘅。哇，好可愛啊！有凍身啊！呢一啲咧都係立體紙板模型嚟㗎。佢係一份呢一個卡紙咧，你將佢打開咧，就係裡面咧就係有見到有比卡超啦，跟住係有啲動心啦，同埋有啲其他動漫嘅內容嘅，咁啊好值得珍藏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喎。同埋咧細細個細細份啊，好容易拎啊，帶上飛機咧都唔怕整爛啊。呢邊有好多杯啦，有 Snoopy 跟住有 Miffy Miffy 呢個杯幾得意，上面係兔仔耳嚟嘅喎。跟住其他各種各樣嘅一啲文具咖啡同埋啲罐裝嘢飲啊。呢一邊有好多零食啦，其中有我最中意食嘅薯片啊。呢隻薯片真係要介紹俾大家，無添加薯片啊！佢裏面咧係冇任何添加劑味精色素咁淨係放咗鹽同埋一啲柚子味嘅，咁即係柚子鹽咁都感覺上食落會比較健康啲啦。呢間賣餸伊茨係日本好出名嘅麵包店嚟嘅，佢依家呢度咧做緊一個叫做活動啦。如果你食佢啲 lunch 嘅話咧，加200 yen 嗰啲麵包就放題任食都唔錯啊。一個 lunch 咧就大概1580 yen， 連稅就1738啦，即係80幾蚊港幣。咁你加多200 yen， 即係加多10蚊度咧，就可以麵包任食噶啦，都幾抵喎。呢一邊呢間鋪頭有 Porter 賣喎，呢個 Porter 係 Tokyo Japan 嘅，而家都好少見啦，因為而家通常咧 Porter 咧都係 international 嘅。我心後邊嗰間 Aso 咧，基本上我離親商場行我都會有去睇下，因為佢係日系品牌所以如果你想着到好似日本人咁咧，買佢啲衫就啱噶啦。咁佢而家都做緊特價，8000 yen 咧就減1000，買夠12000咧就減2000嘅。行完2樓，而家落咗嚟1樓啦。1樓咧，你會揾到一間超市馬路 Edge 咁呢一間超市咧都係東京圈比較出名啲嘅一間超市嚟嘅，亦都係比較平民百姓會平時會行嘅超市嚟嘅。咁今日我哋冇乜時間行啦，咁就睇下門口算數啦。對面咧就見到有 Starbucks 唔講唔知道原來呢一度咧一共有成7間 Starbucks 喎，幾犀利啊！對面咧仲見到一間係甜品店啦。呢一間 Patissier Creations 係日本好出名嘅法國甜品店嚟㗎。隔離咧就有美國品牌嘅 Donut 呢一邊就有另外一間超市成石井。成石井咧係高級超市嚟嘅，係買啲貴價嘢或者啲外國嘅日口進口貨啲羅老貨嘅。當然都唔少得有 Three Crowns Plus 啦，呢間店都幾大間㗎喎。大型 shopping mall 梗係唔少得呢個 Uniqlo 同埋 GU 啦，喺我身後邊就有啦，兩間都幾巨大嘅。雖然咧你可以喺東京嘅新宿原宿銀座都揾到，但係呢一度係比較集中啲啦，同埋裡面有冷氣都幾好行啊。
呢一間 On Sports 咧就係專門賣帽嘅，咁啊好多運動帽啦，咁啊平時幾 casual 啊，你可以揀一個出街咧係襯衫幾唔錯噶。The Clock House 啊，咁啊以前就好出名啦，好多人買錶啊，但係因為而家個個都用晒手機，就比較少啲人幫襯啦。呢一邊有一間 Victoria Sports Mall 嘅，咁裏面就係運動品專門店啊，有運動服裝啊，或者你中意係打 golf 或者係打棒球啊，咁有啲相關嘅產品啊，手套啊、波啊、衫啊、裝備啊，都會喺裏面揾到。喺頭先嗰個運動品牌 mall 隔離咧，就有呢個 North Face 啊。咁雖然嗰個鋪頭面積唔係好大啦，咁但係都會揾到一啲你想要嘅衫啦。另外對面咧就有 Quicksilver 啊，咁呢個品牌都係香港人比較中意嘅一個牌子嚟啦。喺一樓嘅中間咧就會揾到一個 food court 嘅，嗱，見到有壽司啊，有拉麵啊，跟住有章魚燒啦，有呢個中華料理啊、韓國料理啊，有呢個烏冬啊、天婦羅啊、牛扒啊，全部都好多種類。今日平日中午啦，所以係好多位啊，呢個 food court 唔需要擔心揾唔到位嘅。睇下啲嘢食咧都有啲肚餓啊！我知道呢度3樓啊，仲有好多餐廳嘅，我而家上去睇下先，順便食埋午飯。台灣酥子茶喎。如果你唔想喺 food court 嗰度去買嘢食咧，咁3樓呢邊有好多餐廳嘅，有和食啦，有定食啦，有中華料理啦、拉麵啦，有沙布沙布放題，有燒肉放題，有夏威夷嘢食，跟住有啲雞蛋定食，有呢個雞五味啊，仲有呢個梳巴啊、烏冬啊。我心後面咧仲有 buffet 食嘅喎，我咧今日咧就係想食 buffet 嘅，而家咧做緊呢一個特價，平日咧中午啊1200 yen 可以45分鐘飲食啊，1200 yen即係60蚊港幣啊，係咪超平咧？基本上咧呢個卡姐啊，風呢邊咧鋪頭咧就比較年輕化嘅，都國際品牌比較多啲啦，咁好多精品啊，有啲輕食啊。同埋一啲比較潮流嘅品牌呢邊嘅，而家咧我就食飽飽啦，而家咧就向住呢個 Outlet 進發嘅。喺風嘅2樓咧有一條連接通道啊，可以直接行去呢個 Outlet 㗎。好啦，我哋就經過呢一條通道咧去 Outlet 啦。呢個 Outlet 咧就用咗半開放式嘅設計喎，充分咁利用呢個自然光去營造一個舒適漫步嘅體驗，就好似一邊散步一邊 shopping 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呢間 New Balance 睇下先。咁咧裏邊咧價錢咧都唔算好平，仲要咧買件衫加對鞋咧，先至有9折優惠嘅啫喎。呢間 Hip Shop 咧就專賣底褲嘅，我以前喺台場都見過㗎。Outlet 店咧都第一次見，佢哋有啲款式咧係同呢個動漫人物 crossover 嘅喎。有海盜王啦、寵物精靈啦同埋龍珠嘅喎，依家買夠3件以上咧就有9折優惠嘅。呢度有間 Thermos 啦，咁 Thermos 就係日本真空保溫技術嘅表姐嚟嘅喎，佢係出嘅保溫杯拎翻學校用又得，拎翻公司用又得。Michael Kors 一間嚟自意大利嘅品牌啊。嗱，呢度嘅商店咧全部都係唔可以入去裏邊影嘢嘅喎，但係唯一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哋係寵物 friendly 嘅喎，可以帶埋你嘅狗狗貓貓咧入去shopping 嘅。又見到一間 Starbucks 啦，咁呢間 Starbucks 咧就係喺呢個櫻花湖嘅隔離嘅。咁買一杯咖啡就可以坐喺呢個露台位呢度咧，就望住嗰個櫻花湖咧，一邊欣賞櫻花就一邊飲咖啡。咁而家係秋天啦，咁當然就係冇櫻花啦。唔知有冇觀眾中意露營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呢間 Logos 咧就啱晒你哋啦。唔好以為佢 icon 用咗楓葉咧就係加拿大品牌喎，其實咧呢間 Logos 咧係間名副其實嘅日本公司嚟嘅。Skechers 咧，我阿媽就最中意啦。貪揾啲鞋咧就方便，唔使用鞋抽咧，一着就着得落咯。款式都唔比其他品牌差。又見到一間咖啡店啊，呢間咖啡店咧都係一樣嘅，企喺湖邊嘅櫻花湖嘅湖邊啊。On Days 啊，今日佢哋仲有5折優惠啊，換鏡片5折優惠啊。我呢間手機配件 Outlet 咧，我都第一次見嘅啫喎。唔好以為 Outlet 咧淨係買啲月下貨喎，佢呢度連最新 iPhone 17嘅配件咧都有齊晒嘅噃。嗱，呢一間咧佢就話自己係書店，但係我入去睇過，我覺得佢似雜貨店多過似書店喎。裏邊除咗書之外，仲有公仔啦、poster 啦、袋啦，好多林林森森嘅嘢賣。
Baskin Robbins 一間非常有名嘅雪糕店啦，見到 logo 上面寫住31喎，其實佢裏邊嘅雪糕點知31盤咁少啊？唔知有冇啲觀眾係專登過嚟日本會買啲翻工衫嘅咧？如果係嘅話，呢間就可以入去睇下啦。觀眾朋友如果想退稅咧，就認住呢個 logo 啦。Tefal 咧就做緊家電仔，佢哋所有嘅電器，例如電飯煲啦、燙豆啦，都有95折優惠嘅喎。呢煲咧就只係得 special price 嘅啫。和食器販賣店 Tachi Kitchen 呢間咧就係京都開過嚟嘅，專係賣啲和式食具嘅喎。佢哋嗰啲花名簡單得嚟又非常之優雅嘅喎。當然就梗係唔少得 United Arrows 同埋 Levi's 啦。不過呢兩間店咧喺正價商場嗰邊咧都有開店嘅喎。咁想揀平嘢嘅朋友咧就要兩邊都格下價啦。仲有港女最中意嘅 LC 煲啦，仲有 Boss 喎，佢哋而家做緊2件9折、4件8折嘅優惠喎。新秀麗啊賣篋嘅，而家咧就做緊買1件9折、買2件8折嘅優惠喎。不過觀眾朋友唔知有冇發覺咧，我哋行咗咁多間嘅商店，最多都係得個8折嘅優惠啫喎。睇下你間 Beams 係連額外嘅折扣都冇喎，最多係只係俾你2倍積分嘅啫。呢個 Outlet 店鋪除咗少提供額外折扣之外咧，鋪面積都比較細嘅喎，就好似呢間 Gap Outlet 咁樣啦，佢最多都係提供到9折同埋呢個退稅優惠嘅啫。Nike 咧，我以前有啲見過有做過7折嘅優惠嘅喎，呢家咧就冇做嘅。不過佢嘅價錢咧本身標價已經平過香港啦。呢間 Adidas 啊，額外折扣就冇啦，不過佢有2個鐘嘅限時9折優惠喎。Reebok 係咁多間商店出手最闊綽嘅一間啦。佢做緊半價至7折嘅優惠喎。呢個 Little Outlet 咧個面積就算好大啦，店鋪又唔係好多，得個113間店鋪。咁價錢咧亦都唔算特別好平，都係一般 Outlet 嘅價錢。另外再喺個 Outlet 價再有特價嘅店鋪咧，都唔係好多，得個幾間嘅啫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再經過一條長長嘅過道啊，咁就由呢個 Outlet 咧又向住呢個 Mall 啊新嘅方向前進啦噃。一上到嚟有個兒童天地啊，可以俾小朋友喺度玩啦。後邊咧就有一大排嘅呢個扭蛋機啊，同埋呢個夾公仔機嘅，咁睇咧就係比較適合小朋友嚟啦。呢邊咧仲有個好大嘅比卡超喎。呢一邊有一間 Okashi no Machinaga 喺度賣呢一個打家士。咩係打家士咧？即係啲日本傳統嘅糖果啦，同埋啲零食嘅。咁佢每一個咧嗰個價錢嘅設定啊都好平啊。通常咧100幾yen咧就會有交易㗎啦，好啱啲小朋友嚟啦。見到嗰啲好可愛嘅朱古力糖果啊！呢一邊咧就見到島村樂器啊！島村樂器咧係日本嘅定位咧，即係有啲似香港嘅通利琴行啦，係賣啲樂器啊、鋼琴啊、電子琴啊，咁跟住咧會有啲鋼琴班俾啲小朋友嚟度上堂啦。跟住會見到一間 Zoth 啦 ，Zoth 係一間比較廉價啲嘅眼鏡店嚟㗎，咁嗰啲眼鏡款式咧都好平啊，大概咧就幾千yen、5、6千yen就會有交易㗎啦，同埋咧佢配得好快啊，通常1個鐘頭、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咧就會有貨交㗎啦，只要你平日嚟嘅話咧，佢好快幫你搞掂嘅。呢一邊咧有玩具反斗城啊，喺玩具反斗城嘅對面咧就有呢個 Disney Store 啦，即係競爭對手嚟嘅喎，呢啲係而家啲人氣商品嚟㗎，有啲細個手掌嗰啲公仔嚟啦。而家日本好 hit 啊，你可以買翻嚟掛落嗰個手袋度啦，掛落個書包度啦。呢個好可愛，呢個唐老鴨 BB 啊。呢一邊有啲日本版嘅公仔啦，譬如呢個富士山嘅小熊維尼啊，呢個幾得意喎，小熊維尼係穿過咗個富士山啊。都係1800yen嘅啫，咁下面仲有啲更加迷你版嘅公仔啦。哇！呢度玩具店好集中啊！呢一個係 Snoopy Town 啦，如果係 Snoopy 嘅 fans 啦，咁啊真係一定好開心啦！裡面有 Snoopy 嘅 T 恤啊、牛仔褲啊，跟住有啲公仔啊，同埋啲期間限定嘅，譬如而家萬聖節啦，有啲萬聖節嘅桶裝嘅糖果啊。喺我嘅左手邊咧就係 Sanrio 啦，咁即係 Sanrio 明星都喺度噶啦 ，Hello Kitty 啊、Melody 啊，跟住喺我嘅右手邊咧就有見到 LEGO 啦，咁有 LEGO 嘅期間限定嗰啲
玩具啦，譬如而家咧就做緊呢個 Mario 嘅，跟住咧有動心啦，同埋呢個超音樹啊。嗱，如果你好中意睇日劇啊，咁呢度有富士電視台嘅專賣店啦，佢會販賣一啲同佢電視台節目有關嘅精品啊，同埋有一啲海報啦，都可以喺度睇到嘅。呢度有間 Pop Mart 啦，係最新開幕嘅，咁所以見到咧就而家係唔俾你隨便入去嘅，要攞籌啦，攞整理券先入到去。咁佢而家整理券派晒啦，咁所以保安就企喺門口啦，就舉住個牌話唔可以入去啦。呢一度我哋揾到一個 food court 嘅入口啦，呢個 food court 咧係都好大啊！我哋咧就睇一睇個水牌先，睇下呢度 food court 有幾多間嘅。哇！見唔到啊？由左至右密麻麻，話如果你有密集恐懼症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好恐怖啦。其實呢一度咧，由1樓至到3樓啊，一共有成80幾間食嘢啊、飲嘢啊、賣外賣嘅飲食店啊。呢一邊係 food court 嘅其中一個角落嚟嘅咋，其中一部分嚟嘅咋。但係呢度已經係其實有好多嘢食啦。呢度有一間 Sugar High 啊 ，Sugar High 咧就係賣糖果嘅。咁佢呢個糖果咧就係斷磅稱嘅。咁佢100 gram 就係賣594 yen 嘅。咁你入咗袋嘅嘢咧就唔可以再攞翻出嚟啦。蠟筆小新嘅官方專門店啊，咁啊買啲同蠟筆小新呢一套動畫嘅產品啦。咁有 T 恤啊，跟住有啲係日用品啦，啲袋仔環保購物袋啊，跟住有啲銀包啊，同埋啲係膠套啊。呢度有另外一間賣打家士嘅，即係頭先我講過嘅啦，日本傳統零食嘅店鋪啦，叫夢啊。入面都有好多呢啲各種各樣細細包嘅零食啊。咁如果屋企有比較細啲嘅小朋友咧，我幾推薦嚟呢度買嘅，因為佢每一包嘅份量不是很多啦。嗱，呢一個薯片啊，一包得4塊嘅啫，50 yen 咋呢包薯片跟住咧呢一塊 donut 啊，呢塊 donut 咧44 yen 咋，咁平喺邊度揾啊？ Breathe 啦，呢間 Breathe 咧就係賣童裝嘅，啲童裝都幾可愛啊！呢個1430 yen 嘅一件衫仔啦，跟住仲有啲 BB 衫嘅喎，都唔貴啊，一件咧都係1000幾2000 yen 嘅啫。呢一間 Harpins 咧都係賣小朋友嘢嘅，咁有啲好可愛嘅貓貓公仔咧，就係佢主打嘅產品嚟嘅。有啡色啊、灰色啊、黑色啊咁樣嘅，一個咧都係2300 yen 嘅啫。咁呢一邊有啲細細個嘅袋啦，啱啲小朋友拎住啊，跟住有啲保溫杯啊，上面咧有啲貓貓樣嘅喎，呢個2300 yen 嘅，咪有小朋友帶翻學校飲水咧，應該會就會開心啦。Namco 啊 ，Namco 係一間遊戲機產品公司啦，咁呢度有夾公仔機好出名嘅。咁啊，如果有啲朋友中意係日本嘅公仔啊，咁啊，即係一定要嚟試下啦。因為佢好多嘅呢一個產品啊，應該話呢個獎品啊，都係期間限定嘅，係非賣品嚟嘅。跟住仲有 Mario Kart 啦，咁呢個都係玩街機咧，係同屋企玩唔一樣嘅，係唔同啲嘅喎。因為你可以坐喺嗰個賽車椅上邊啊，同埋有好大嘅方向盤俾你玩啦，我覺得會投入啲同埋開心啲嘅。跟住呢度有一間超大間嘅gacha gacha，即係扭蛋機啊，各種各樣類型嘅獎品啊都有啊，有啲係食物嘅模型啦，跟住有啲公仔啦，跟住係有一啲動漫嘅角色啦、鎖匙扣啊，放喺台上面嘅一啲裝飾品啦，全部都有如果係帶小朋友嚟呢度玩咧，佢就好開心啦。而家我哋由3樓落咁去2樓啊，見到呢度嘅時間啦，而家係晏晝4點24分嘅。大家知唔知道我哋今朝幾多點嚟拍片啊？我哋今朝唔夠11點就嚟到㗎啦，哇！已經拍咗成5個幾鐘頭㗎啦喎。但係而家我哋係呢個摩利嘅1/3先至啱啱行完㗎咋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咧？前面啊，深不見底啊！由呢一個商場嘅一邊就行去呢一邊咧，就應該差唔多要成接近10分鐘，而家要正常嘅步速去行嘅話，
嗱，呢間 Ride On 咧都係平時我喺日本啊經常會行嘅服裝店嚟嘅。咁裏面啲衫咧比較平啲啦，同埋比較優惠啲，同埋咧佢啲嘅設計咧都唔錯，幾靚㗎。有啲 T 恤啊、恤衫啊、牛仔褲啊，咁啊價錢咧短袖 T 恤咧大概就4000幾yen啦，咁長袖咧就6-7千yen，褲咧就8000yen、9000yen都有。裏面仲有 Levi's 賣嘅喎，同埋咧今日咧仲做緊9折啊！我覺得好似個價錢仲平過頭先嘅 Outlet 喎。無印良品啊！呢度見到呢個收款嘅地方啊，已經係轉晒自助式啦。而家日本好多地方咧都轉晒呢一種自助收款啊。咁呢間無印良品咧都幾大間喎。呢一邊揾到 Workman 女子啊！我哋之前有條片介紹過 Workman 啦。咁 Workman 而家係日本都係好受歡迎嘅一個品牌嚟㗎，因為佢啲衫真係好實用同埋非常之平啦。呢個疲勞回復系列啊，而家喺日本非常非常之人氣㗎。呢件底衫啊，着咗上身咧就可以促進你嘅血液運行啦，同埋恢復呢個疲勞啊。咁啊，同埋咧可以令到你嘅肌肉咧有痛咧可以舒緩一下嘅，減輕疲勞，非常之受歡迎，已經賣晒啦。呢邊有間 Hush Puppies 啦，呢間 Hush Puppies 咧啲衫都幾靚，我覺得，同埋都幾後生啦。譬如我呢啲啊，即係可以扮下後生嘅話咧，就都可以揀呢啲衫着嘅。咁啊，我見到平時日本咧啲後生仔咧都中意呢一個牌子嘅衫嘅。咁而家呢度做緊買2件以上咧就9折嘅。金子眼鏡啊！呢個眼鏡店咧就唔係啲廉價眼鏡店啦，係比較啲靚嘅高品質嘅行呢個路線嘅眼鏡啦。咁佢就一副眼鏡咧就要幾萬yen，佢都係 Made in Japan 嘅，同埋都係手工製造嘅。另外呢邊就見到自搬枕，咩係自搬枕咧？就係自己屬於自己嘅枕頭啊！即係話咧，你自己係可以訂做一個枕頭啦，按照你自己嘅頸啊、頭啊、膊頭嘅 size 咧去做一個枕頭啦，咁會 fit 非常非常 fit 嘅，咁咧就瞓覺咧就會瞓得好啲同埋舒服啲啦。呢一邊有 Eon Style 啦，Eon Style 咧係 Eon 嘅自己旗下嘅一個百貨品牌嚟㗎。咁即係佢放咗喺呢一個 Mori 裏面咧，就係百貨公司之中嘅百貨公司啊！哇，你見到呢一度裏面咧都好深㗎，呢條路可以行到入去啦。同埋呢度有啲衫其實都幾靚啊！好似呢件綠色嘅呢件褸仔啦，係嘛？價錢又平喎。只係賣3800幾yen嘅，同埋而家做緊8折啦。跟住呢度有一啲長袖 T 恤啊，係非常之價錢平嘅，980yen咋。質地都唔錯嘅，摸上去即係唔係啲係好低質嘅質地咯，唔係啲淘寶貨嚟㗎。212 Kitchen Store 呢個咧就係賣啲家居嘅餐具啊、廚房用品嘅。而家就見到做緊呢個 Back to the Future 嘅 crossover 嘅產品啦，有啲杯啊，同埋一啲圍裙啊、布袋啊咁樣嘅，跟住有啲攪拌機啦，同埋一啲係杯墊啊，啲杯墊係木製嘅喎，所以睇上去咧係幾有品味啦。跟住有啲係胡椒鹽啊、大蒜鹽啊，同埋啲梅子鹽㗎。咁呢啲咧一樽咧就係864yen啦，個樽都好靚啊。另外一間係賣啲家居精品嘅 Yuka 啦，就係賣啲杯杯碟碟啊，或者啲床上用品啊、拖鞋啊、睡房嘅一啲備品啦。譬如呢個拖鞋咧都係1900yen嘅喎，佢有少少麻質嘅感覺啦，同埋好輕啦。跟住呢度有一啲保溫杯啊，呢一種設計咧係倒入去嗰啲飲品咧係冇咁易變溫嘅，係1400yen嘅啫，又係超平噶。呢一邊有間 Global World 啦，頭先係 Global World 咧係 Outlet 嗰邊都見到有嘅，咁反而 Outlet 嗰邊咧嗰個鋪頭嘅面積好細間啊，反而呢一個正價鋪咧就多大啲嘅，但係咧佢話正價新貨咧都有打緊折嘅喎，佢某啲產品咧係做緊8折嘅。另外呢度見到 Friend 嘅店鋪啦，Friend 係日本嘅 Outlet 咧就好常見啦，反而咧係佢嘅正價嘅店鋪咧我就比較少見啲啊。
呢一邊見到有呢一個無名咖啡喎，咁麵包嘅甜品啦，同埋呢一度有一啲係限定版嘅咖啡啊，凍咖啡，同埋佢有個好靚嘅杯裝住啦。咁呢個已經寫住啦，係嘛？月谷限定版啦，770 yen。另外一個係我平時行商場，喺日本行商場都會經常會睇嘅品牌啊。Nico and 啊，咁呢一個商場咧，呢一個商店咧，裡面嘅服裝咧都係比較平啲嘅。譬如呢一件恤衫咧，長袖恤衫啊，都係6000幾yen啦。咁有陣時佢打折咧會再平啲啊。跟住有啲恤衫啊，同埋啲皮鞋咁樣嘅。咁呢個一件恤衫咧都係7000yen啫喎。佢有啲貓貓嘅圖案啦，有啲狗狗嘅圖案嘅。呢一邊仲會有一啲係泡泡浴啊，泡泡浴嘅呢個波波啦，有好大嘅粒波，你如果抌咗落去浴缸度咧，咁就會一鑊泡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到嚟1樓啦，一樓有間 Daiso 嘅，咁 Daiso 隔離咧就係有 H&M 啦。而家咧做種優惠喎，如果你係登記做佢嘅會員咧，就會有9折嘅。跟住喺我身後邊呢一間 Deco Home 咧，就係 Nitori 旗下嘅一個品牌嚟㗎。咁佢咧就會將喺 Nitori 咧受歡迎嘅一啲精品系列咧放喺店裡面嘅。我覺得呢個係比較適合我哋如果嚟旅行咧，可以買啲嘢翻去咧，咁嚟呢度睇就啱㗎啦。因為你唔會買啲大件嘅家私啊嘛，通常細細件嘅家居用品啊，或者係一啲廚房用具啊，咁呢度咧裡面係比較多啲嘅。呢一間 Eon Body 咧就係賣一啲健康食品嘅，咁裡面有一啲係綠色食品啦、環保食品啦、素食食品啦，同埋一啲 organic 嘅一啲產品賣嘅。呢一邊見到有一個 The Dining and Garden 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餐廳區啦。呢一邊見到有另外一間食 buffet 嘅專門店啦，呢個食 buffet 專門店咧就係食和洋中啊！大家知唔知咩叫和洋中啊？和洋中即係日式、西式同埋中式嘅。咁呢度仲有噏壽司食嘅喎。呢一間係食北海道菜啦，咁北海道菜會有一啲北海道嘅札幌嘅烤牛肉檔啦，同埋北海道嘅湯咖喱啊，同埋湯咖喱鐵板燒漢堡扒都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其他會有呢個京都炸牛啦，同埋呢一個中國拉麵啊、揚州商人啊，哇！仲有鼎泰豐喎。跟住呢一邊咧就有間藥妝店嘅，呢間藥妝店規模都非常之大嘅。咁我覺得係呢一邊民生區咧買啲藥啊、化妝品咧會平過去啲旺區嘅。呢一邊仲見到有 Godiva 嘅 cafe 喎。Godiva 係日本咧，尤其係關東區啊，即係東京附近咧開咗好多 cafe 啊。咁佢係好受歡迎啊！啱啱開嗰陣時咧係好多人嚟排住隊入去嘅。咁佢有啲係特別期間限定或者係地區限定嘅一啲食物啦，啲沙律啊、麵包啊、嘅包啊，同埋配一啲朱古力飲品嘅。嚟到1樓嘅中央咧，就見到有個 Eon Style 啊，咁呢個就係 Eon 自己嘅超市啦。我哋原本今日真係諗住同大家去睇埋 Eon 超市裏面嘅物價，咁話晒 Eon 咧香港嘅朋友比較熟悉啲啦，同埋日本咧都係比較代表性嘅超市嚟嘅。但係因為今日呢條片已經好長啦，咁所以我哋留翻下一條片再介紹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而家咧就翻去頭先嘅卡姐嗰邊啊，嗰邊仲有個沖繩雪糕未食㗎，我仲記得㗎。啱啱由呢個磨呢就行翻嚟卡姐啊，咁啊，終於都買到呢一個沖繩嘅 Blue Seal 嘅雪糕啦，完成咗個心願啦。今日啊啱啱睇咗啊，哇！原來行咗15000步啊，真係行到腳都跛啊！咁今日呢一度咧，呢一個 Eon Lake Town 呢一個 shopping mall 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幾時得行啊，因為真係好大好大。其實今日都係走馬看花㗎咋。有啲鋪頭基本上係經過門口裝兩裝都冇入去行嘅咋，都行咗成15000步噶啦。我覺得3間摩咧，其實最好行咧，其實係呢一個摩呢啊，因為咧佢最貼地啊，好多鋪頭咧都係啲日本人比較喜愛嘅本土嘅牌子啦，同埋啲價錢咧又比較優惠啲、實惠啲啦，同埋啲衫啊、
啲嘢食啦，同埋啲零食啊，同埋啲小朋友嘅玩具店啊，係嘛？所以咧比較適合親子家庭啦，同埋啲情侶啦去行啱啊，仲有超市啊。咁其實我覺得最唔好行嘅就係 Outlet，因為覺得比較細啲啊，同埋咧佢每一間鋪頭啊嗰個面積都係唔係好大啊，同埋佢裏面咧又唔俾影嘢啦，咁就我哋都冇得入去啦，即係門口裝兩裝咁樣，同埋見唔到佢折頭折得好多啊，好多都係9折嘅咋，可能因為我哋而家嚟咧都9月尾冇乜大節日啊，我估咧要到呢一個年尾咧可能會折得多啲啦。今日條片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中意我哋條片咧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咯喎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嘛單呢〜